歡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頻道。錄影時間呢2026年嘅6月5號星期五下晝嘅9點46分，QQQ 做緊726蚊嘅，最高見過750蚊左右嘅。而小弟咧亦都喺呢個大概500啦，即係500尾去到600蚊左右咧。無論點樣都好啦，必先買啊嘛。咁講好容易，做就好難。咁亦都咧籌備緊一個新嘅影片內容。咁呢集咧都係一個好簡單、好概括咧講個後續嘅睇法啦同做法嘅，不作任何投資建議，純個人分享。咁啊比較咗咧，今次呢個即係所謂係咪一個叫做 AI 泡沫啦，同之前咧5次股災嘅比較咧，究竟而家係咪會即將股災啊？同埋有咩5大分別啊？同埋我覺得今次最緊要呢句，this time is different 啊，即係成日都講，喂，今次唔同啦。即係有啲人成日都話講親呢句咧就危險噶啦，見頂。咁但係佢對我嚟講咧，今次真係唔同，可能係改變人類嘅一次極大嘅轉捩點啊，而係之前所有嘅歷史嘅情況咧都不能同今次媲美啊。因為今次咧係能夠做到一個人嘅類似嘅工作，就唔係話普普通通代替你手藝，代替你一啲思考咁簡單，直情落手落腳幫你做埋嘢添啊。咁呢個咧已經唔係單純咧係普通嘅一啲科技革命啊，而係一個叫做人類 AGI 嘅生死滅亡啊，係咪滅亡咧？即係叫做工作會俾人滅亡嘅一個階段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到最終咧，其實一個論點嘅啫，就係究竟公司中意請人定請機械人咯。咁你有答案嘅話咧，就知後續部署係點噶啦。咁呢個係關乎唔係講緊投資，講緊我哋嘅工作啦，甚至乎咧未來10年、20年嘅一啲生活安排咁誇張嘅。咁所以其中一個做法咧，當然就買呢個 AI 股啦。而買 AI 股咧係而家唯一可以做嘅事嚟嘅，因為咧你話唔係喎，小伙子仲有好多工作咧都未被取代嘅喎，咁可能都係一啲制度上嘅問題啊，或者一啲硬件上嘅問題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啲問題咧，最後都會因為利益咧而瓦解嘅。咁唔講咁多啦，咁睇睇今集落嗱 topic，簡單 update 下啦，咁啊，但係大市點睇啦，同埋後續小弟會買啲咩嘅。咁先講大市點睇就上集啦，買啲咩咧就會員部分再講啦。咁優先咧。如果想早啲睇到影片同埋內容咧，歡迎大家免費訂閱呢個嘅。咁如果想睇更加多更加新咧，下集咧咁歡迎大家咧 join 啦 Beehive 咁喺呢個下面條 link 啦。Let's go。好，咁而家睇睇小伙子而家咧 QQQ 咧最低見過550蚊，彈升到咧足有30% 咁滯，有冇啊？有冇30%？睇睇先。唔止係咪20幾一定有噶啦，但係30咧。36已經35% 嘅啦，由最低位美伊戰爭。咁小弟咧都嗰陣時咧做緊兩件事嘅，包括係呢個流動性升緊啦，包括係 RSI MACD 啦，同埋咧最重要咧就係 VIX 咧嗰時咧去到30嘅，咁而家咧仍然都係一個即係嗰陣時係好入市機會啦，但係咧做到嘅人咧就唔多嘅要違反大自然定律羊群效應咧唔係咁易。相反你而家咧其實冇嘢做過嘅，但係咧。一有機會你又要噶啦，咁當呢個 RSI MACD 去翻中性咧，就要開始 DCA 啦。掂到下面咧又要再入噶啦，咁但係呢個仍然係好遠距離啦。咁第一樣嘢 RSI MACD 咧都係唔靚仔嘅，咁一路都係等待機會。咁但係咧一等咧佢就由呢個640蚊咧一嘢鏟到上嚟 RSI MACD 完全唔跟噶啦。咁但係跟又好唔跟都好啦，咁我都唔會做任何嘢嘅。之前定落啲鐵律RSI MACD 咧高就唔好搞咁多嘢啦。流動性亦都冇升到啦，高位徘徊啦。咁嗰時點解再入貨咧？原因就係因為嗰個流動性又升緊嘅，咁同埋嗰時流動性跌，但係咧見到流動性咧都有同嗰個大市咧睇有冇同步先，今日都同步翻嘅，係咪？流動性早少少咯，但係咧兩者都要留意三者咯，流動性 RSI MACD 再加埋咧 AI 嗰個叫熱潮咧。係咧不能抗拒，不能逆轉嘅。如果有用開 AI 都知咧，token 只會用越多，唔會用越少啦。咁呢個咧，只係問大家啫。你用嗰啲 ChatGPT，用嗰啲咩 Gemini，用嗰啲 Cloud 咧，用越多定越少咧？你問自己啦。究竟公司用邊樣多啲咧？因為用唔到先，而家暫時即係可能未必落到地，但係咧諗緊點樣落地嘅話咧，都係要用測試咧，都要買 token 嘅。咁所以冇得迴避㗎啦。咁所以咧基本分析咧。就係咧叫做咧即係有位夥友都問小弟點做咧，我都係而家咧都係按兵不動等待咧 DCA 機會，等翻呢個價錢咧可能去翻600 6字頭啦，咁佢翻 RSI MACD 咧中性嘅時候咧先做部署啦。你見到六日頭都唔靚仔，全部都唔靚仔，全部都貴嘅。
全部 RSI 見頂咁滯嘅，咁啊亦都咧我唔中意呢啲時期，就算你話再升我都唔想入，唔想搏啦，咁啊大致上就係咁。咁又買啦，咦？小伙子係 AI 股喎，咁係買個股啊？近排有好多個股好犀利喎，包括係呢個MV 乜鬼啊？我冇留意 MRVL 咩黃仁勳喊單大急升唔知幾6-7倍咁滯，哇！唔止10倍啊，大佬！咁所以都係嗰句啦，升咗算噶啦今日即係嗰句啦，有部分錢就搏啦，有部分錢咧就穩陣嘅。QQQ 咧對嚟講穩陣啲，咁呢個咧就後續先講啦。咁啊，今條影片咧差唔多啦。咁下條影片會續講咩咧？就係講買啲咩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咧，我個人咧都係覺得咧中意呢個，即係可能80係穩陣啦。QQQ 相對穩陣對我嚟講，有啲我諗話唔係啩，小伙子SPY 嗰啲先穩陣喎，QQQ 唔穩陣對我嚟講，QQQ 穩陣啲。咁啊，各人有各人嘅睇法啦，同埋咧想進取啲咧，加多2-3成落啲個股啦，或者叫做一啲新嘅 ETF 啦。咁小伙知邊啲 ETF 係新咧？咁啊睇翻會員嘅部分啦。DRAM 係我都幾喜愛嘅一個 ETF 嚟嘅，呢隻 DRAM 幾 like 呢隻，咁啊升得好緊要，講嗰次30幾蚊嘅，你冇聽錯，一個月前30幾蚊，咁而家咧一夜飆1倍啦。咁啊最高見過差唔多70蚊嘅。咁啊今條影片差唔多啦，下條影片咧就會講埋啲咩咧，同埋咧幾時入貨嘅。咁你想追蹤更加早嘅資訊咧，記得做呢個普通會員啦。如果想睇得更加深入下半部分咧，記得 join 埋付費會員啦，都係4蚊1日嘅啫。咁啊後續咧 IG 都有 update 嘅，咁少啲 update 啦。下條影片見，拜。